大家好，我係 Jess。今日咧想私心分享我最近嘅回魂神物，就係呢一款熬夜回魂湯啦。有時夜晚唔瞓，第二日返工好似行屍走肉咁，面色暗啞又冇精神，唔想俾捱夜摧殘，呢樽嘢咧就救到你啦。撕開就飲得，超方便啊！哇！你睇下入邊啲料幾足。首先呢度有烏雞，低脂高蛋白，最啱我哋補氣血、強體質，塊面都紅潤啲啊！仲有蟲草花，溫補唔燥，幫我哋養護身體、抵抗疲勞。最驚喜啊，真係有條人參喺度㗎，精華完全燉晒入湯底，一啖幫你醒神回氣。湯底鮮甜，真係好有家常燉湯嘅味道。佢係由專業廠房出品，通過晒 HACCP 同 ISO 9001級別認證，仲用埋121度嘅高溫高壓殺菌技術，乾淨衛生，飲得放心。瞓唔夠唔緊要，最緊要補得好。姊妹們快啲試下呢樽烏雞蟲草花燉人參湯啦，一齊瞬間回復巔峰狀態啦！